好，今日之後第13題啦。咁啊，邊句説話關個 limestone powder 同埋 quicklime powder，即係我哋嘅叫做石灰石粉同埋我哋嘅生石灰粉係啱嘅。咁啊，寫下啲 formula 先啦。calcium carbonate 咧就係個 limestone，calcium oxide 咧就係個 quicklime。咁邊句啱嘅？咁啊，第一句先，佢哋大家都可以同 HCl react 出 salt and water only。咁啊錯啦，第一句就左邊呢一隻加 X 係會出 CO2 噶嘛，我不如寫咁樣寫啦。呢一隻加 X 係會出 CO2 噶嘛，係嘛？咁但係下邊就都冇 C 添啦，所以一定係錯咯。咁所以其實第一句已經錯啦。咁啊，第一句錯咧就望下第三句啦，因為第二句啱緊啦。第三句，大家都會出個 colourless gas when heated strongly， 好似唔係喎。三咧好似冇乜 gas 出嘅喎。第一隻 calcium carbonate，你加熱咧，直接加熱佢都會 decompose 做 calcium oxide 再加 CO2。咁但係 calcium oxide 加熱咧就似乎冇料到嘅，OK 係冇乜料到啊，咁所以就冇問號啦，冇料到啦 ，OK 唔係出 gas 啊，咁所以咧答案就係叫做 E only 啊，E only 咁即係 B for boy，B for boy。